解咧要路一路咧？呢對面呢度咧係一笪好大笪嘅空地，呢笪空地去到邊度咧？見唔見到紅色有個頂嘅？嗰個係一個油站。油站係喺對面，即係油站嘅隔離咧，辣到去貝崗啊！我睇唔到啊，係啦，辣到去嗰個第一架嗰架車。呢一度咧一整塊空地咧係非常大。咁點解會咁搞笑？會話綠一綠呢一笪空地？因為政府動咗個牌出嚟係俾人認養。嗱，好死啦！我又背光添，我又睇唔到。有冇見到有個牌咧？佢嗰度寫住有一棵樹，台南市空地認養，係啦，就係政府懶啦，唔想養啦。咁你認養咗之後就唔得，我好攰，我都係唔講住。不過我係覺得呢樣嘢幾得意嘅，係咯。